新嘅 Fuji Instax Mini EVO Cinema。3、2、1，跟住就可以揀個 QR code 放喺邊，好，再扭一扭。點解我影相咧？首先係因為入咗個影會嘅，就係因為嗰陣我失業，好廢墟喎，好影喎，有嘢影喎。住耐咗會變咗一般咁感覺咯。譬如你問呢排做緊咩啊？有啲咩日本嘅 trend 啊？可能其實反而係 follow 唔到咯。21mm 嘅難處咧，就係你影嘅時候咧，背景好多其他物品都會入咗鏡。咁呢個就係你影21mm 要留意嘅地方啦。大家好，我係 Ivan， 歡迎你收睇我嘅 YouTube Channel。呢條片係記錄我喺日本幫女 model 或者 artist 朋友一邊傾偈一邊拍攝人像嘅過程，同時都會分享我嘅體驗同埋一啲攝影心得。如果你都中意睇靚女、日本風景又或者係輕鬆嘅攝影心得，都希望你可以訂閱我呢個 channel。今日我邀請到嘅朋友係 Cindy， 希望大家可以留意影片嘅內容，因為去到最尾咧係有問題問大家嘅。只要答啱問題同埋有訂閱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嘅話咧，就有機會得到一張由 Cindy 親筆簽名嘅 postcard 啦。Cindy，Hello， 早晨。早晨。今日約你嚟係高因子，我提議嘅，因為我覺得你好適合城市啲啦，亦都睇你啲相好多都係好城市感嘅嘢，所以今日約你嚟度。好。我哋今日嘅散步路線，首先由高因子站北口出發，去到純情商店街，之後嚟到根生通商店街，行一個來回，之後去到位於橋底嘅高因子 Street。穿過附近嘅街道，嚟到高因子 Palu 商店街，離開商店街之後咧，就沿住新高因子通一路去到尾。你自己多唔多嚟高因子啊？大學嗰陣會多啲，而家好少。大學係邊間啊？青山學院大學嗰間。哦，所以就近呢邊嘅，我唔知喺邊。因為多時間咯，因為呢度好多嗰啲 cafe 咧。講一講先，今日咧我用嘅相機咧就係 Leica M11P，就唔係我自己嘅，就問個 friend 借嘅。因為我上一條片就講到其實我有一支21mm 3.4光圈 SA 鏡頭咧，就用唔到喺我啲 digital 機啦。咁就咁啱俾我發現呢，原來我個 friend 有部 M11P， 咁今日就可以真係試到呢支鏡喺 digital 機影出嚟嘅效果啦。買咗呢支鏡咁耐都未試過。另外，除咗今日用呢部機，仲有另一部機就係呢部啦，噔噔，新嘅 Fuji Instax Mini EVO Cinema。咁呢部機咧就都係到手嗰幾日啫，其實我唔係好識用嘅。今日希望可以試埋用下呢部機啦。咁但係真係詳細嘅測試影片咧，咁我會下一次再做俾大家。咁今日就睇下啲相先啦。首先就喺呢個門牌前面呢度影一影先啦，都熱下身啦，當打個卡又好。咁因為呢支21mm咧，其實影人像咧，我真係唔知得唔得。我未試過用咁 wide angle 嘅鏡頭去影人像嘅，試試啦。今日都幾多人啊？今日用嘅呢一支 Leica 21mm 3.4光圈 SA 鏡頭咧，佢都有50-60年歷史㗎啦，所以見到咧佢個暗角個問題都幾嚴重嘅。仲有佢中間咧，就算中 full 嘅位置咧，其實都冇之前其他 Leica 鏡咁 sharp 嘅。咁我哋進入呢條純情商店街啦。你喺日本生活咗而家幾耐啊？而家今年第10年，係2016年嗰陣過嚟嘅。嗰陣中學畢咗業之後，咁喺度讀咗1年阿蘇。但係咁阿蘇嗰陣就都唔開心，同埋唔知自己讀緊啲乜。你係讀咩㗎嗰陣時？係讀日文啊！日文都有阿蘇讀嘅咩？阿蘇有得讀日文。係，所以但係讀咗1年，但係又覺得唔中意。唔中意，好唔中意入面啲環境，同埋好唔中意覺得香港嘅氣氛，所以就唔知做乜好。係。跟住就試下出國啦。呢條嗰邊係古入邊呢？我想前面要行嘅，但係呢條燈柱有幾多？即係呢度。即係呢條街，即係或者呢一區咧，我都好中意佢好多啲貼紙啊，有啲 graffiti 啊嗰啲嘢，咁我覺得係有啲趣嘅。21mm 嘅難處咧，就係你影嘅時候咧，背景好多其他物品都會入咗鏡。咁究竟你喺影嘅時候，有冇可能可以令到你側邊嗰啲物件唔會搶過主角嘅 focus 咧？咁呢個就係你影21mm 要留意嘅地方啦。咁我今次發現咧，喺日本度用咧，其實相對比較容易嘅，因為個背景好多物件都好整齊、好乾淨，變咗就可以利用呢啲物件咧，去引導觀眾嘅視覺咧，去返中間嘅主角嗰度啦。你呢邊大學讀咩啊？嗰陣時啊？文化研究。
點解會揀呢樣嘢讀咧？但係你嗰陣時，有興趣嘅。但係你讀呢樣嘢，即係如果係乞食嘅。係啦，我就係想講，即係有少少難揾食，除非你再做翻老師去教，再去教下一代呢樣嘢。呢個樓梯我覺得係呢一度我之前影過，我覺得係靚。你可以有啲挨住欄杆，個身係咁樣嘅 pose。仲有留意就係咧，你影21mm 嘅時候咧，個樣唔好擺喺鏡頭嘅邊位，因為好容易產生一啲變形咧，係會令到個樣好怪嘅。轉翻50mm 鏡頭嘅時候咧，咁就冇呢啲問題啦。咁 model 個樣咧，你擺喺邊個位咧，都唔會變形嘅。你企呢度中間，整後邊啲燈咯。你講起 graffiti 就呢度有一個 graffiti 啦，我哋影呢隻嘢先。承接翻我頭先所講啊，就係如果你將個人咧嗰啲手腳擺喺鏡頭嘅邊位咧，就會有一個拉長嘅效果，就會令到 model 咧睇落去咧更加之高，更加之瘦長啦。你不如企喺度，我用 Fuji 呢部機影下啦。等等下。片定係？片啊都好啊。因為我見佢嗰個係賣片嘅。係嘅，咁到時係啊，佢會有個 QR code。3、2、1，啱啱影完呢條啦。其實佢一條 clip 咧最長就15秒。咁而家呢條咧我 OK 咧，我就 save 低佢先。佢可以直接就俾我印，我而家直接印一個啊。跟住咧佢可以俾我揀用頭先條片嘅邊一格去做個封面啦。跟住就可以揀個 QR code 放喺邊，我就放呢度。好，再扭一扭。但係咧，我應該要翻去再將條片過落手機，佢先會可以 upload 到上去嘅，即冇咁高科技嘅。好笑喎！喺張相度有QR code。有 friend 話你係可以自己 print 自己其他相噶嘛？係。佢話你試下，不如擺個 PayMe 嗰個曲喺度，跟住送俾人一嘟，你要嚟睇片啊？去咗 PayMe。唔係因為咧，佢係嗰條片 cap 出嚟咧，嗰條片又加咗啲 filter 咧，所以係有啲古怪。定係張相已經完咗啦？應該有多，應該有多深色少少，應該有多層仔。你而家呢度咧見到係3個版本，最左手邊咧就係我張相喺現實中直接 scan 翻入電腦啦，最右手邊嗰張咧就係用手機 app 將呢張相 download 咗落嚟，而中間咧就係用佢手機 app 將嗰個片 download 落嚟。咁由於張相咧係喺個片嘅其中一格去 cap 出嚟，咁所以咧係好唔清嘅，嗰個畫質係比你直接影相咧爭好遠嘅。我哋呢條小路高英寺就好多呢啲橫街窄巷入邊都有啲餐廳。嗰啲真係人哋屋企嚟㗎喎。呢右邊啊嘛，係咪？係咯，嗱，但係左邊呢度係餐廳。今次影嘅相咧，仲有個好玩之處咧，係因為部相機 M11P 咧，佢係冇嗰條水平線嘅。影嘅時候咧，其實我冇特別刻意再去睇嗰個水平，所以影出嚟嗰啲相咧會更加之大膽啦，可以話更加之進取。但係配合21mm咧，我覺得整體成張相出嚟咧就更加有動感，同埋更加有城市嗰種活力。當初香港會學日文嘅原因係咪因為你好中意啲動畫或者即係日本嘅文化？係以前好中意煲劇，跟住唔知點解無啦啦整咗個目標俾自己。係，因為我好中意整目標俾自己嘅。係，就係唔使睇字幕都聽得明日文，跟住就係去讀興趣班咯。冇啊，純粹細個係冇諗過咁多嘢噶。但係煲劇你係煲咩劇啊嗰陣時？日本版《流星花園》啊。咩？花樣男子啊。哦。同埋花樣少年少女啊。呢個聽過喎，呢個。哦。煲漫改先嘅，跟住就煲嗰啲舊嗰啲咯。係。Long Vacation 嗰啲咯。哦，呢個就哇真係咩年紀嘅人都會睇喎，真係黐線。我都係即係大個之後睇翻啦。呢個得意。用咗幾耐時間達成你真係哇睇 drama 係唔需要翻字幕咧？中2到中5大約就已經成功啦！我睇得好癲嘅，我一放學翻去就睇到夜晚，因為細個好毒，而家都好毒。而家都好毒。跟住係啦，想嚟呢一度高英寺 Street 就係呢一個喺
橋底嘅一個地方，佢入邊係一個幾古怪嘅空間。呢度嘅感覺咧，我係覺得有種熟悉，就係似泰安樓嗰種感覺，有少少污糟、舊舊地，佢就係呢一種感覺。真係有其他師兄喺度影相啊！我都係想影呢個位，因為即係坐咗欄杆上面先，係 good 喎 good 喎。你頭先你咁樣伸隻腳一個 OK 係。呢度我就刻意咧利用背景嘅曝光去圍繞翻阿 Cindy 個頭啦，令佢有一種好夢幻嘅感覺。其實你自己本身喺香港時候有冇做 model 咁樣嘅工作？譬如就係見你 IG 啊，哇！點解咁多相？係點樣開始嘅咧？香港係完全冇做過嘅。係。我細個係好薯嘅。係。點解我影相咧？首先係因為入咗個影會嘅，就係因為嗰陣我失業，我攞錢。係。冇錢。請問係一個咩組織啊？真係有啲似香港嗰啲嘅，不過日本就興單人拍嘅。唔興團拍嘅，係一個女仔有好多有一個鐘咁樣 time slot， 由朝到晚嘅，咁你買佢一個 time slot。咁但係呢啲唔係就咁上網，即係唔知私影啲人啊，我想揾私影 model。都係嘅，係啊，但係都有影會係做呢樣嘢 ，group 埋啲人一齊。即係我淨係玩星期六日嘅啫。譬如我擺3個 time slot 出嚟，佢哋好中意朝頭早影相㗎，佢哋9點鐘開始影相㗎。即係譬如我擺9點到10點鐘3個 time slot，咁通常買到2個咁樣。呢件事做咗冇做，完全冇做。呢件事做到我差唔多揾到工半年左右。但係佢哋嗰啲要求係正唔正經定係有啲？正經嘅，全部都好正經嘅，有咩問題？冇衰嘢嘅。因為影咗，咦，發覺好似幾好玩喎，咁就想影啲自己影嘅嘢啦，想影啲大家冇影嘅嘢。咁你而家就冇再當係一個職業，就當咗隻興趣。係，當一個興趣都冇接任何。即係私影 so-called 私影明白嘅嘢，係啊，呢個好好。呢個影相嘅位置咧，其實就係意料之外嘅，因為見到嗰個光影係排列得好整齊、好靚啦，咁啊過埋嚟影。喺 Blackpool Mist Filter 嘅加持之下咧，啲陽光係散射得好靚嘅。喺香港嘅街道咧，我就未必夠膽叫 model 坐喺地下啦。咁但係日本呢度咧，乾淨就冇乜所謂，咁就可以影到一啲平時香港可能好難做到嘅姿勢啦。print 相咁就直接了當，快好多嘅。呢度咧就可以睇埋 Fuji 呢部機影相嘅效果啦。咁用佢影相功能去影嗰張相咧，絕對係好質素過之前夾硬喺片入邊 cap 出嚟嗰一格攞嚟印做相嘅。其實高因子真係好多位都好靚，好適合街拍。呢個位係我諗呢邊抵 yes。其實你啲 pose 你都擺得好快。影相定係邊嘢？即係影相咯。點樣學翻嚟嘅咧？玩翻嚟啦！即係你對鏡頭嘅嗰種自信啦，你擺嗰啲 pose 啦，係你一影相你就突然間個人 sharp 好多，你一講嘢又有啲唔同，有啲低 B，有啲唔同啦。誒，我哋呢個位好廢墟喎，好影喎，有嘢影喎。唔得。企入少少楞嗰個，好呢度可以有啲水管啊，呢啲草啊呢啲。我哋而家呢度轉翻出嚟高因子嘅一條商店街。我哋前邊咧，其實呢度已經係呢條商店街個尾啦。因為呢度我覺得即係影相又唔係好特別，但係大家即係如果旅遊，呢條街係值得大家行下睇下啲古著啊，亦都有啲幾靚嘅餐廳啊，喺呢度都有嘅。我哋跟住沿住呢度行咧，就應該會一路去到新高因子嗰邊。我就係想講呢條街咧，喺8月嘅時候啦，咁就有一個阿波舞嘅祭啊，即係德島嘅一種傳統舞蹈。咁喺呢度咧就會有2日喺個 weekend，喺8月底嘅應該係，就係會有好多
唔同組織都係跳呢種舞嘅，咁就會喺呢度表演啊，咁啊沿住呢條街一路行一路表演，道路兩邊呢度咧都會有好多觀眾。咁我之前都有嚟參加過睇啦，咁樣即係好有趣，我自己都有興趣去學嗰種舞，因為睇落去唔係好複雜。呢度都好多好有特色嘅鋪頭。所以大學就比較中意嚟呢度行，好多好平嘅古着，好平嘅 accessories。哦，你自己都中意古着嘅？係啊，我以前係着古着嗰度，我中意着男裝，因為呢件都係啊。呢件男裝嚟㗎？呢件男裝嚟嘅。哦，哇，睇唔出。男裝 M 嚟啊！你可唔可以同隻雞同隻馬影相？今日用 M11P 嚟影相咧，嗰個攝影體驗咧，其實真係好似影菲林，即係當然佢都會有一個 LCD mon， 但係起碼佢入邊嘅 setting 全部嘢係好 basic， 真係得光圈、快門、ISO 俾你校，亦都冇過多嘅數據去影響你影每一張相啦。所以都明點解啲人有啲會堅持去用 Leica 去進行街拍。哇！嗰啲嘢佢。哇！你係咪好想扭呢啲咧？哇，係啊！其實我從來未扭過，我都成日見。呢啲係咪真㗎？定係佢揾演員演㗎咋？假嘅。我明啲人好想要一樣咁嘅嘢咧。我邊度見過人扭啊？呢個哇好有趣喎！咪即係我上次見到兩個人隻腳咁喺度。近排有冇啲日本嘅文化嘢係流行緊，而你又好推介嘅咧？係電視劇嚟嘅，竹內涼真同埋夏帆做嗰套。竹內涼真就好大男人嘅，跟住夏帆就係類似本身係一個唯唯諾諾咁嘅女仔啦，但係之後佢就發現竹內涼真其實係一個好大男人，咁唔適合自己。同佢分咗手之後，佢大改做自己嘅一套日劇咯。即係同你啱啱一開頭問我嗰樣嘢有啲相關嘅。佢入邊好多係真係2026年嘅職場環境啊，女性嘅地位啊，同埋其實而家大男人主義唔興啊，其實可以俾大家睇翻現實中嘅日本嘅進行係點樣咯。我發現原來21mm 咧咁樣近距離高炒咧個效果都幾好，即係你影人影高炒其實係好難失手噶嘛。如果大家有一支咁歪嘅鏡頭，都可以試下咁樣去影個 model。越來咗佢變咗一般咁感覺咯。譬如你問呢排做緊咩啊？有啲咩日本嘅 trend 啊？去緊邊間餐廳啊？睇緊啲乜嘢啊？可能其實反而係 follow 唔到咯。即係個人會當咗自己喺呢度啦，跟住去睇翻你本身嘅嘢。即係我而家個人喺日本，你會睇翻香港嘅嘢咯。係。反而去聽翻香港嘅歌咯。你以前未嚟日本，喺香港就睇日本嘢。係啊，純日仔嚟嘅。係。而家就調翻轉。係，而家就調翻轉啦。反而有陣時會諗，點解你喺日本好似唔會睇，日日喺度睇啲香港嘢咁樣，但係好睇咯有陣時。係，即係同埋我覺得就係你喺呢邊生活，即係無論你住幾多年都好啊，即係呢度都係一個外國，咁你有時係會想聽下廣東話，想睇翻自己以前年代嘅一啲嘢去，係咯，去感受，係啦，我有嘅，我都有呢種感覺嘅有時。好，咁我哋今日就影到呢度，辛苦晒。拜拜，拜拜。多謝你睇到呢度，去到最後呢，我真係有張 postcard 要送俾大家嘅。只要答啱我跟住問嘅問題，同埋有訂閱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嘅話，就有機會喺3個名額入邊俾我抽中去得到呢張 postcard。每張 postcard 咧都係有 Cindy 嘅親筆簽名嘅。postcard 係會由日本寄出送俾你。問題就係Cindy 究竟喺日本讀大學嘅時候係讀咩科嘅呢？將你嘅答案喺下邊留言區度留言，我就會喺2個禮拜之後咧抽出3位嘅幸運兒，我會喺你哋嘅留言下邊回覆，咁你記得留意啦。如果你都中意呢條影片，希望你可以訂閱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仲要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睇。如果想實質支持嘅話，可以俾個 super fans 我。祝大家馬年新年快樂！咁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啦，拜拜。